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好味道好味道 Maze Delicious 嘅頻道。今次就去咗深圳東門揾食，呢度都有幾條步行街，有好多鋪頭、商場同埋食店。今次去呢一間茶餐廳，估唔到有一啲奇怪嘅收費，都有啲伏伏地嘅感覺。首先搭地鐵去到東門站 A 出口，出咗地面之後轉左去到南慶路，一直行就見到太陽廣場，就喺太陽廣場嘅斜對面就係啦。呢個美食城成棟都係食店，我哋就搭電梯落去一層，落地庫。一落到去嘅右手邊就係呢間港式茶餐廳啊。因為都唔熟路，所以費事周圍揾嘢食，就試下呢間啦。呢間茶餐廳地方都算乾淨，啲座位都有懷舊嘅感覺。佢價格上收費都唔算貴，但係又唔可以話好平。呢度都有點心食。蝦餃25蚊一籠，燒賣28蚊一籠。一般嘅雲吞麵、牛腩麵就25蚊一碗，如果連埋飲品就33蚊。另外都有其他小菜嗌，幾十至到百幾蚊不等。咁我哋就嗌咗一碗牛腩麵，連埋一杯熱飲，同埋一碗福建鮮肉雲吞麵，連埋一杯熱飲。咁呢個套餐就33蚊，如果淨係嗌碗粉嘅話就25蚊。其實呢度嘅食物賣相都還可以，啲河粉都幾滑幾幼，啲牛腩就真係麻麻地啦，細細粒同埋硬骨骨，咬落比較韌啊。同埋呢間嘅雲吞係鮮肉雲吞，並唔係鮮蝦雲吞，所以味道都麻麻地啊，而且佢都係細細粒，唔係好大粒咋，但係都有5粒。個湯呢就幾濃郁，都幾好飲，味道都尚算可以，但係價格上就真係唔算平啦。啲食物同奶茶都夠熱，奶茶都正常，係港式奶茶嘅味道。到最後埋單結賬嘅時候，我哋先至發現係收多咗2蚊啊！一問之下，先至知道原來呢度嘅一次性餐具係要收1蚊嘅。但係我哋去到食嘅時候，餐台上面嘅餐具都係俾膠包住嘅。咁當然佢的而且確都有寫低係一次性餐具要收費。但係侍應同嗰個老闆娘都冇講到咯，我覺得真係有中伏嘅感覺，因為佢故意咁樣放喺度，等你專登拆開嚟用，咁就收每一個餐具1蚊啦。而佢匙羹都係另外包住嘅，如果拆埋嘅又收多1蚊㗎啦。而佢嗰個餐具根本就唔係一次性嘅餐具，係會重用，只不過包住咗。等啲人唔知道拆開咗用咗就要收費啦。我就從來未喺香港見過有咁樣收費，所以我冇諗到喺深圳東門都有咁嘅事發生。自己的而且確都有大意，所以話俾大家聽，等大家都小心啲啦。呢間食店我諗我唔會再去噶啦，因為覺得佢哋唔老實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，或者想得到更加多抵飲抵食、好玩好食，甚至乎中伏嘅資訊，歡迎你留言、讚好、分享開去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。多謝各位支持。